我哋有請埋咧就係言官啦，仲有阿譚、謝光正，同埋偉哥，仲有我哋總製片人黃東花，監製關文心，當然仲有我哋鍾樹佳總監製啦，一齊去到我哋儀式台前面咧嚟一個嘅啟動儀式啦。咁多位一陣間我就去數3聲啦，就請咁多位咧就將一個法律錘就敲向呢一個嘅箱嘅角落頭嗰度，細細哋得㗎啦。我哋影張相先，影張相先。我哋一陣數3聲啦，咁有法律錘嗰啲咧，我哋就輕輕嚟敲落嗰個箱嘅角落頭嗰度，係啦，冇錯，敲落個箱度，一陣就會開裏面有啲神秘嘢帶俾大家嘅。OK， 我哋準備咯喎。OK， 3、2、1。好先，好先。黃生呢個咧就係代表住咧，我哋將咧犯罪同黑暗嘅枷鎖咧，一擊破，一齊咧去守護正義。無論有咩難關咧，我哋都可以解決到，我哋都可以衝破到嘅。都代表我哋正義女神咧，嚟緊8點半，聽晚就會守護大家，支唔支持啊？支持！支持佢哋啦，支持我哋言官啦，同埋咁多位咧律政界嘅出色嘅人士一齊去呢個晨間啦，去為我哋啦，為社會去減少更多嘅國歌少年啊！